今日又嚟個 Sephora 開箱。我哋第一步咧，加丹尼爾嘅 Primer 50度防曬 PA4+，咁大家防曬一定要搽啦。哇！我而家仲有10分鐘、15分鐘我就要出門口，所以好快。跟住呢個係 Natasha Denona 嘅粉底液，我買咗 Y1 號色。喺上粉底液之前呢，我哋遮瑕膏我哋用 Shula Beauty 嘅。我買咗呢個 colour 係 Light Peach， 係 Peach Light。直接對啦，冇時間啦。好啊，好似買啱色咁。佢呢一個咧有好多個顏色，有啲人嘅皮膚係粉調，有啲人皮膚係黃調。哦，跟住我就係黃面嗰扎啦，適合乾性皮膚。近排買咗呢個 YouTuber 嘅呢一個，見唔見到啊？求求其其咁樣就得噶啦。哇！呢個咩色嚟㗎？橙色嚟嘅。哇！橙色好多人驚啊！我試下搽橙色先。哇！唔得唔得，咁橙嘅，咁橙嘅。呢個好啊，呢個就咁咯。我通常咧眼線咧喺巴士先會畫嘅。今日攞呢個出街，拜拜。